程神父你好，你好啊，大家好。大家好啊！今日嘅問程神父呢條題目呢，個問題就係話，咁如果真係一個孕婦啦，咁佢驗出咗其實佢有病嘅，即係佢大緊肚，但係有病嘅，即係好似心臟病啊、糖尿病啊，而造成呢一個懷孕係有風險嘅話，咁醫生呢就會話啦，你最好就唔好生仔啦，最好即係咁嘅情形之下，佢應該點呢？佢墮胎啊，但係好似天主教又唔 OK 墮胎喎，咁但係佢對個媽又好似健康有問題喎，咁其實我哋應該去點樣去睇呢件事咧？或者我再 step back 一步咧，即係再 generalize 啲嚇，即係呢個唔單止係媽媽有問題啊，其實有好多複雜嘅情況，就係話個懷孕嘅過程會危害到個小朋友，或者危害到個媽媽，或者危害到兩個。OK。咁呢個係喺學術上嘅即係個 bioethics 裏邊咧，呢個叫 double effect。OK。雙重效果。即係話嘗試去 treat 或者去嘗試去矯正任何一邊咧，都會有超過一個想要嘅效果。即係可能救個阿媽就救唔到個仔啦，可能救個仔就救唔到個媽啦。咁即係唔理佢咁啊，可能兩個都有事啦。即係你講緊佢生嘅時候，淨係喺懷孕嘅過程，成個過程嘗試去處理呢一個病啊嘛，都會有一啲嘢咧，唔係事與願違嘅。係咁即係要睇到成件事嚇。咁雙重效果咧，嗰個嘅道德嘅回應咧就係咁嘅，就係話即係當然，即係如果可以醫嘅，盡量去醫啦。咁但係咧喺個過程裏邊咧，如果係必須要救助有危險嗰方面，而嗰個 byproduct 而因此咧，即係顧慮晒所有嘢啦，而係可能會導致傷害或者死亡另外一個嘅咧。咁呢個係即係當然個大前提就係你係嘗試兩邊都救嘅。係可以，佢話呢個係冇辦法，但係可以接受嘅道德嘅決定。OK。例如好多嘅聽呢邊其中一個常見嘅咧，就係嗰個心會大。個媽媽咁佢呢家有啲醫生啊，即係我都唔知幾時開始，亦都唔知由邊度開始嘅。即係美加係即係20年前到開始聽到越嚟越多啦，就係會用一個好靚嘅字。就係話，不如你做 termination 啦，咁終止懷孕。終止懷孕啦，咁終止懷孕聽到好似好好噶嘛。咁但係其實咧好多時你要問清楚就係你係咪講緊墮胎手術？即係話要救個阿媽，因為個媽會死。咁但係咧佢唔係淨係好安全地嘗試盡量咧保存個唔係直接傷害孩子嘅生命咧，而抽佢出嚟。而係直頭用墮胎嘅方法。咁墮胎嘅方法咧，即係希望大家唔介意啊，少 graphic 啊，係好殘酷嘅，即係佢用個一啲儀器啦，無論係震又好或者剪又好啦，將佢剪碎，然後吸佢個係啦。你咁講我都覺得好恐怖。吸佢個腦啊，佢啲骨啊出嚟。哇！打晒冷震。因為佢要微創啊嘛。咁就要將呢個佢哋叫做外物啦，但係係孩子啦，將佢盡量剪細，即係佢咁講。咁呢個係嗱，呢個唔係唯一一個方法。咁希望大家唔好介意神父，即係舉一個例子，就係有時醫生話終止生命，佢係唔係講緊就咁攞佢出嚟。但係通常呢啲終止生命咧，都係去到可能已經唔適合墮胎。你簽紙就可以噶啦。唔係你簽紙就可以。加拿大係冇唔適合墮胎嘅時間，我哋知道啊。個頭一日未離開個胎都可以墮胎噶。係啊，加拿大係冇房管嘅。OK。加拿大係冇嘅。嗱，美國視乎你邊個州。香港、歐洲視乎你邊個國家係唔同嘅。但係加拿大係完全冇法律管制嘅。OK。總之你個頭未出世都可以墮胎。唔怪之我覺得咁恐怖，你講到好恐怖，好恐怖。係㗎，好恐怖㗎。咁所以即係一定要問清楚醫生，一講嘅話，你咩意思先？係嘛？因為呢個係生命嚟嘅，生命我哋所以嗱講得全面啲去解釋樣嘢，如果咪有排講唔完。OK， 咁所以咧個大前提就係話如果要救個細路嘅通常就要問佢個母親因為佢
要知道會發生咩事。如果救過阿媽嘅咧，就唔可以犧牲咗個細路，即係唔可以用直接害死佢或者毀滅佢生命嘅方法。咁我會舉一啲例子。如果大前提咧係個細路咧係有危險嘅。OK， 佢如果繼續咧，佢會死嘅。呢個 BB 會死嘅。咁咧就要盡可能咧喺唔傷害佢嘅身體嘅直接傷害佢身體嘅時候咧攞佢出嚟。咁有好多時咧就要需要咧去切割一啲嘅喉啦，或者停止俾佢嘅養料啦咁。但係呢個冇辦法，因為佢唔做佢會死。佢做就令到唔會有 complication， 令到阿媽都死。OK， 咁但係當中必須要咧就係要切割一啲同佢嘅連接嘅嘢。OK， 等佢冇咗養料。最正可以抽到佢出嚟。咁如果當中咧可能亦都會有一啲 procedure 咧係會加速佢嘅問題㗎。但係個目標唔係想即係 directly 直接去害佢，而係想令佢脫離呢家必死嘅環境。OK， 亦都唔導致咧會到原本健康嘅媽媽咧會有事。我可唔可以理？咁可能講埋先。咁可能因此攞咗出嚟咧，佢可以活一段時間。咁視乎幾大啦嚇。咁如果過咗某個位，甚至可能會活到添，但係可能有殘障。亦都通常咧，醫生講得出咧，即係又驗到係真係有嗰啲嚴重嘅問題咧，可能即刻死嘅。但係重點就係你唔係害死佢。明白。你係容許佢你係以愛嘅方法去對待佢，盡量去保存佢。OK。咁呢個係第一類。我可唔可以理解你頭先講嗰第一類係咪即係媽媽懷孕，媽媽個 BB 其實即係有機會其實有好嚴重嘅病，咁如果繼續喺媽媽嘅肚裡面咧，其實會影響到個媽媽，所以就要唔係第一個係媽媽健康。係啦，媽媽健康啦，但係個細路係有問題，有個狀況啦 whatever that is 咁就要將可能佢個位置啊，或者可能個子宮裏邊一啲嘅狀況啊，令到佢唔會再大到嘅。Okay， 所以就要拎佢出嚟，可能剖腹咁樣拎佢出嚟，即係然之後喺外邊嘗試去好抽佢出嚟，去養佢。呢個係一養得到就繼續養啦。通常都即係醫生都話都唔會有咁嘅可能性。但係即係盡量就係喺外邊養，唔喺個肚裡面養。冇錯係啦，即係如果有咁嘅奇蹟可以嘅話，通常都冇嘅。係明白。即係有嘅，有即係有 anyway， 即係呢個係嘗試去救啦。係 OK。咁呢個第一個狀況，第二個狀況咧就係個 BB 冇嘢㗎。但係個媽唔掂，即係頭先我話個心會大啊，或者佢個種種嘅，譬如佢diabetes啊，種種嘅，或者有好多嘅特別有啲婦女，譬如有個其他嘅嗰個 reproductive system 嘅問題啊，咁佢係會可能會流血啊，可能會暈啊，會休克啊，佢係承受唔到。咁嘅狀況底下咧，咁咧就視乎咩啦 ？OK。譬如個細路咧，真係如果抽出嚟，真係會危險去嘅。咁其實個母親咧，嗱呢個唔係醫生唔會咁問噶啦。但係個母親可以甘願地咧犧牲自己保存個孩子。嗱教會唔要求嘅呢樣嘢。係教會唔要求，但係咧母親亦都有因為咁樣咧而豐盛嘅聖人。係佢有 cancer 嘅。母親有 cancer。咁但係咧，佢知道如果太早攞個小孩子出嚟，個孩子會活唔到嘅。係咁所以佢願意咧有咁遲得咁遲，而佢知道會有風險，咁佢同醫生講：你放膽啦，我唔怕犧牲我嘅生命。咁佢甘願自己擺低自己生命。係咁呢個係一個有人做過嘅。OK， 另外一個就係咁，你都唔可以墮胎。係嘛？即係唔可以攞出嚟。有醫生就話：你會死嘅喎，咁個細路可以再生啫咁。呢個係我哋接受唔到。咁同樣咧，又係點樣？即係如果必要啦，咁啊，即係要醫生咧就衡量就係話點樣可以盡量對個細路有利之餘咧，喺真係太遲會危害到母親嘅時候咧，將佢抽出嚟。OK。咁亦係同一樣嘢啦。即係因為將個 BB 拎咗出體外，係啦，咁睇下佢夠唔夠
足夠嘅 development 咧係可以生存到啦個別。咁有時都冇辦法啊，事與願違嚇。咁當然就希望唔係兩個都唔得啦。係。咁嚴格嚟講，即係如果兩方面都有問題嘅，咁都係一樣噶啦。即係盡量去保存兩方面。係。咁通常呢個就要再更早啲攞個小朋友出嚟啦。咁重點就係唔係用最方便個母親嘅方法，都需要用會殺害孩子嘅程序咧去做呢樣嘢。嗱，有啲醫生咧，你要同佢講清楚。正如頭先所講，一個 terminology 嘅時候咧，我哋唔清楚咧，你唔知佢真係做乜嘅。所以同佢講，有時佢因此咧個手術會複雜好多咧。或者佢要再衡量過，可能要再早啲做呢樣嘢，因為如果唔係真係會個媽捱唔到嘅手術啦。種種嘅嘢。咁呢個媽媽要有心理準備。咁即係好似話餵你糖尿啊，你唔做得，你唔開得刀喎咁樣。咁可能又要做多複雜好多嘅嘢。咁但係你直接去傷害個小朋友咧，呢個係要盡量避免嘅。盡量避免嚇。咁呢個係因為係無辜噶嘛。係咪？佢係無辜，你唔可以係咯，你唔可以殺咗個健健康康、正正常常活着嘅人，去救另外一個咁樣，即係呢個係違反道德嘅。咁即係話即係喺你頭先以上所講嘅情形之下，攞個 BB 出嚟繼續嘗試去救活，係唔算係一個墮胎嘅行動。或者就算唔係，即係就算冇得救，個重點就係唔係去喺個胎裏邊毀滅個小朋友咯。即係唔喺個肚裏面毀滅個小朋友。OK，因為係咁樣係最易噶嘛。係你咪毀滅咗佢拎佢出嚟嚟講，為嗰個風險嚟講係最易噶嘛。你將佢整碎，用最少嘅微創去吸佢出嚟。咁但係就呢個係刻意故意直接危害無辜嘅生命，呢個唔得啦。呢個係接受唔到嘅。呢個接受唔到。咁呢個但係今時今日咧，個大前提反而就係要同醫生講清楚，即係要問清楚究竟佢同佢講清楚。講清楚，同佢講清楚，要求要有個咁嘅技術嘅醫生去做呢樣嘢。OK， 係啊，明白。好多醫生其實當佢明白咗之後咧，佢都願意做嘅。咁當然嗱，即係神父唔係醫學人士啦，咁可能有啲好特殊嘅 case。神父你唔明㗎啦，有啲 case 咧真係唔掂㗎，你唔咁樣做個媽即刻死嘅咁。咁即我唔知幾多成數呢啲咁嘅 case。我相信唔係所有 case。亦都唔係大半 case 咁但係至少即係盡可能嘅地方去做咗先。即係個別嘅情況，我諗要到時再問倫理學家。咁其實醫院係有 access to 倫理學家嘅。咁嗰時一定要講清楚呢樣嘢。咁即係神父只能夠講神父概括知道嘅原則嚇。OK， 好。咁啊，另外一條問題咧，就同呢個殺小朋友冇關，係避孕有關。OK， 咁啊都係同婦女嘅健康。係啦，冇錯啦。咁有位朋友就話，即係佢其實已經好耐冇同佢老公有行房啦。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大緊肚。咁好啦，佢到最後咧，佢就劏肚攞咗個小朋友出嚟，生咗 BB 啦。咁但係佢原來咧，佢劏咗肚之後咧，要18個月之後咧，先至可以再生。咁所以佢又唔敢同佢老公行房啦，因為佢驚緊又有咗佢就即係有危險啊，再生。咁佢就問啦，佢可唔可以即係佢可以做啲乜嘢？可唔可以食避孕丸之類嗰啲？因為佢話佢咁樣做咧，令到佢老公即係有陣時可能會做一啲手淫嘅動作去解決自己嘅需要啊。但係佢又唔係好想佢老公係咁，所以問咁嘅情形之下，係咪可以避孕呢？係嗱。呢個你再嘅人又可以再宏觀少少去睇下，即係唔單止係因為佢懷孕開肚而要休養，種種啦。其實好多時婦女都有種種健康上嘅嘢啦，或者調翻轉，男同女都有健康上嘅嘢。咁特別係婦女啦，即係可能真係有啲時間，因為佢健康啊種種嘅情況啊，或者成個家庭嘅經濟狀況咧係唔適宜咧，唔去計劃清楚咧就去有小孩子嘅。咁基本上所有嘅夫婦某程度都面對緊呢樣嘢嘅喎。梗係啦，因為你譬如你生咗3個，你仲生唔生啊？
係嘛？即係你40零嚇，你仲有得生㗎喎嚇。係。或者你再早啲結婚，你20零歲結婚，你已經未到30歲，你已經生咗3個啦。咁你仲有排生㗎喎。係。咁但係你養唔養得到？你有冇地方俾佢住啊？咁有多即係城市上嘅今天嘅考慮咧，係 legitimate 嘅喎，係合理嘅喎，係合理嘅。或者可能經濟上嘅負擔，或者可能係要照顧祖父母嘅負擔，或者係種種其他嘅計劃，係重要嘅，係高尚嘅。係 OK。咁呢個整體上嚟講就係夫婦點樣去道德地悅樂天主地去計劃佢哋嘅生育咧咁，咁樣嘅話，咁問一樣嘢就係話，嗱，第一，好多夫婦都要面對中期或者長期要限期行房嘅喎。限期行房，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啊嘛。OK。咁你身體係有個時間嘅，係有個週期噶嘛。咁你話唔 work 嘅神父呢啲咁嘅咩計時間28日嗰啲嚇，即係計個 calendar 咁。我哋唔係講呢啲咁舊嘅冇科學嘅嘢。其實有好多呢方面嘅科學嘅進展咧，好多人係唔 care，因為佢唔信。但係其實係好科學嘅。我哋講緊唔係今年，係60年代咧，已經喺澳洲嘅呢個 Billings，Dr. Billings 咧，係揾到一個人嘅objective 啊，客觀嘅指標就係嗰個女士嗰個排泄。嗰個子宮嘅排泄。佢話係好精準知道，唔單止佢幾時係合宜生仔啦，幾時係唔可能會懷孕啦，甚至連佢嗰個荷爾蒙健康咧，俾你去照去驗血都冇咁準。係啊，唔係講笑㗎，呢個真係㗎。呢個 Billings method 呢個 method 咧係睇嗰個叫做cervical mucus。咁呢度我唔講個科學，因為我都唔係呢方面嘅人啦。咁係可以好準，幾準咧？佢話如果你跟足個程序係97%，臨床喎。OK，唔係淨係即係 study 喎，係臨床實質。如果你跟足。咁重點唔係等你避孕，重點係等你有效可以知道你嘅 cycle 可以配合。咁呢個第一樣嘢就係話，喂，其實有好自然、好安全、好比用套比用藥更好嘅嘢。哇！咁佢食幾好喎？嗰啲冇即係成日都試極都生唔到嗰啲，可以用呢個方法。但係你要願意去等咯。你要願意等。第二樣嘢，佢講述咗一樣嘢就係話，喂，佢丈夫其實佢丈夫都有問題喎。其實都唔係淨係丈夫，兩方面都有問題，就係話，喂，性唔係一個權利喎，唔係一個權利嚟喎。有啲人我哋講呢個我有 I have the rights，唔係權利嚟嘅，係一個特恩嚟嘅。OK，能夠可以二人成為一體，而當中可以產生生命，係一個祝福嚟嘅。唔係理所當然嘅。OK，如果我有個 urge 我就要嘅。喂，咁其實呢個係喺婚姻裏邊，如果對方唔係 ready 或者唔覺得係嘅，我係 abuse 緊佢嘅喺個婚姻裏邊。所以點解好多其實有好多太太係避嘅，係避咗個老公嘅。因為個男人唔體諒到就話，喂，你要就要啊。咁係你嘅權利定係我嘅俾你糟質啊？點解好多女人話要頭痛咧？就係咁，因為佢唔覺得被愛啊嘛，佢覺得係一個責任啊嘛，我做緊妻子嘅責任。喂，你唔 enjoy 㗎，你唔想㗎，你唔覺得呢個係一個互相愛嘅表達啊？你覺得被用嘅表達啊？咁呢個係一個濫用，一個係abuse嚟嘅，呢個係一個虐待嚟嘅喎。咁所以呢個都要升華，就係話，喂，愛有好多種啊，性只係其中一個。愛有好多時係喺性以無性嘅可能嘅底下，喂，如果佢病咗。如果有好多其他嘅嘢，你用等待都係一個愛嘅表達嚟嘅，仲可能仲澎湃過用身體嘅結合。你去同對方受苦，或者去揾其他嘅方法，一齊去打籃球啊，打乒乓波啊，一齊去欣賞下個海景啊咁。咁其實可以好親密嘅。咁愛有好多嘅語言，點解唔會想學習下新嘅方法？呢個我哋都要睇下。如果唔係就變咗係，哇！我哋結咗婚就應該幾時都俾對方可以要求啦咁。咁就呢個唔係
咁樣唔係愛嘅表達嚟。係。咁呢個可以講好耐啊！咁今日時間就夠啦。係啦，冇錯，今日時間又夠啦。咁我哋即係喺度好多謝阿程神父啦。講咗俾我聽，即係最緊要，我覺得係頭先講到乜嘢係真正嘅愛啊！即係夫婦之間點樣去尊重對方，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同埋即係你能夠等咧，你到時真係可以嘅，即係準備到就係有可能有孩子嘅時候，哇！呢個真係愛嘅結晶。如果話你要就有嘅，咁其實會唔會變咗冇咗個價值喺度咧？同埋有陣時可能個太太都未必想生，即係變咗同埋個孩子嘅嚟到嘅時候，變咗係好似冇咗咁樣嘅嘢㗎，即係變咗你唔係知道有關聯咯。係明白。咁變咗孩子就唔係喺嗰個真係個圓滿嘅愛嘅意識底下去開放咯。係啊，咁所以係其實完全有關係嘅。即係你選擇去進入呢個肉體嘅結合嘅時候，你其實選擇緊接受孩子噶啦。冇錯，唔分得開嘅。OK，好多謝程神父。